好，各位老記你哋好，又係風頻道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嘅片呢，就延續上一段片呢，就去分享一個執相程式嘅。咁大家都係去翻一個 Google Play Store 啦，打翻呢一個叫 Snapseed。咁其實佢又冇中文版嘅，我自己睇係啦。咁佢就 Snapseed Snapseed。咁你安裝咗啦，咁我開啟啦。咁佢最初安裝完之後呢，佢又會叫你呢個程式需要允許授權去一啲拍照啊、錄影嘅功能呢，你全部撳允許就得㗎啦。咁呢個 Snapseed 呢，可能平時你哋少聽，但係其實呢係有一個 谷歌呢自己原生呢去建立一個相片嚟嘅一個執相嘅工具，咁好強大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都係一個攝影老師介紹啦。咁你見最初個界面咧好特別嘅，乜都冇咁樣嘅。咁其實咧最上邊咧，你見有一個開啟掣，咁其實就我嚟打開一啲你想執嘅相片。右邊有3點咧，就係一啲額外嘅設定嘅功能嚟嘅。係啦，咁我首先打開撳開啟啦，或者下邊加號都係可以咧去揀一啲嘅相片嘅。咁就我揀開啟啦。其實都一樣嘅，咁你會見到呢，佢就會將你部手機一啲嘅相片呢，咁就顯示出嚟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實呢，佢可以選擇喺一啲應用程式開到嘅相片嘅，譬如如果你有 Google 相簿連結咗嘅，你揀翻 Google 相簿呢，佢就去翻你 Google 相簿裏邊嘅相片去選擇又得。又或者呢，可能你雲端硬碟，你呢度見到有啲雲端硬碟嘅相片都得嘅。不過我簡單啲啦，我就揀翻喺手機裏邊而家見到嘅即時嘅相片啦。咁啊，我中意養貓啦，咁而家我就用一啲貓嘅相片就做示範啦。咁你撳去其中一幅相，咁佢就打開咗啦。咁畫面呢，下邊呢，你見有3個嘅功能嘅。咁咧，你見到有個風格啦、工具啦、匯出啦。咁預設咧，佢就會去咗風格嗰個程式嗰度嘅。你撳一去咧，撳一下咧，下邊就出現一啲英文字，貓貓即係嗰幅相片咧就會有唔同風格出現嘅啦。譬如咧比較明顯啲咯，見到呢個變咗顏色，撳一下，你發覺佢即係多咗啲黃黃橙橙嘅色，光咗嘅，又或者會過啲，可能咧有啲係黑白色嘅，就轉咗一啲黑白嘅相片嗰個效果嘅。咁可能英文字你唔知咩嚟嘅，咁我冇問題嘅，只要你見到下邊一啲預覽咗嘅相片嗰個效果，你試下撳入去，你覺得啱嘅，下邊咧有個交叉同箭嘴。你覺得唔啱呢，就撳交叉啦，即係你覺得唔好啦，唔好中意呢個效果，咁佢就去翻你原本嗰幅相嗰度噶啦。若然你中意嘅，可能我轉黑白啦，我中意嘅，咁我撳剔好，咁呢幅相就修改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要撳匯出嘅，係啦，你可以選擇咧將呢幅相同人哋分享啦。咁啊，等一陣啦。係啦，分享去邊度呢？可能分享去 WhatsApp 啦，分享翻可能透過電郵或者你自己嘅 Google 相簿啦，你嘅雲端硬碟啦，甚至 Facebook 好多地方都得嘅。咁你自己就選擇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想將呢幅相呢都係擺翻落去而家你部手機度，咁呢可以儲存啦，簡單啲就得噶啦。咁佢就會儲存一幅新嘅相喺度噶啦。咁風格就係咁嘅啫，好簡單。你見佢都係大約我望落去十鬆啲款嘅相片咯。咁你自己睇你中意咩嘅效果啦。咁另外啦，有啲微細嘅設定一啲相片嘅，咁我揀另一幅相啦，我又再撳開啟啦，我揀呢隻貓貓相啦，咁呢隻就我屋企養嘅貓相嚟嘅。
咁你見咧，我特登係揀一啲咧光暗咧好明顯有個反差嘅效果，下邊暗啲，上邊光啲，咁我捕捉佢個即係神態啦。咁中間啊工具咧就係呢個程式 Snapseed 咧比較多嘅設定功能嘅。你發覺好多個公仔啦，下邊有個中文字咧，就係佢嗰個設定嘅效果啦。你發覺好多。咁啊，我今日唔會講晒嘅，你可以自己去試下撳入去睇一個效果。咁我今日純粹分享一啲咧，比較可能叫做得意啲啦，或者常用啲嘅功能啦。一個係剪裁，剪裁唔講啦，都得嘅剪裁。咁可能假設某一啲原因，我想咧唔係成幅相俾人嘅，我就係將個貓嘅頭俾人嘅啫。咁你將咧呢個邊框呢咧用隻手指撳實佢，唔放手，拉到一個合適位置，好似證件相咁啦。你當就係我個頭嘅啫，即係左右兩邊，你自己揀到啱嘅位置 ，OK 啦，都係撳畫面右下角有個剔號，係啦，變咗就好似一個就係證件相啦。我當咁你又係做匯出啦，係啦，咁你自己選擇啦，匯出去。儲存翻自己手機啊，係啦，定係分享俾人啦。咁呢度匯出咧，仲有另一個功能，我見到佢就除咗儲存你嘅相片咧，就匯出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唔好意思啊，我都未好掌握佢嘅分別嘅。係啦，佢就講咧儲存就儲存，匯出咧日後可以再設定一啲即係個相片嘅格式。咁你可能你可以揀匯出咯。似乎個效果會理想啲嘅，咁呢個就係剪裁嘅功能啦。另外佢一個功能啦，工具有時可能我哋幅相咧會調轉咗嘅，可能打橫調轉咗嘅，佢有個旋轉嘅功能，你就用隻手指咧去轉動啦，自己轉一個你自己覺得 OK 嘅角度，都係撳剔好，咁佢就轉咗噶啦。咁另外啦，我揀另一幅相咯，開啟。咁咧，我揀呢幅相啦。咁呢幅相咧，你見嗰個光暗咧，即係都有啲反差嘅。咁啊，撳工具。咁上一段短片咧就有講咧 HDR 嘅。專咧係將一啲光暗可能比較反差大嘅相片咧做一啲修正嘅。當你拍照嘅時候已經揀出 HDR 咧，影出嚟嘅效果好啲嘅。後期修正咧，我自己估計冇咁理想嘅，不過佢都有呢個功能，就喺呢度咧 HDR。咁你撳完咧，你發覺咧天空同地下咧嗰個光暗度啊、顏色度都唔同嘅。咁佢下邊仲有得揀嘅，究竟係自然啦、人物啊。咩精細好強啦，咁你自己睇啦，即係自己撳落去，你覺得邊個你中意啦 ？OK 嘅就撳個，都係撳個剔好啦，咁佢就會修正幅相噶啦。咁我揀另一幅相啦，譬如呢幅相，貓貓，頭先我就講咗，講另一幅啦，都可以嘅，都係啦。係啦，都可以嘅。咁揀工具，咁佢有另一個咧係一啲復古嘅相嘅，懷舊復古，其實我都唔知有乜分別，差唔多。呢度有個復古啦，有個懷舊啦，我講懷舊先啦。咁其實咧你就可以揀啦，呢度1、2、3、4、5，揀一啲嗰個色通啦，我理解個 color 通，望落去好似懷舊啲、復古啲，咁你自己去調校啦。咁佢仲有得校個光暗度嘅，喺上邊你用隻手指拉咧，係啦，所以就好容易嘅，校到你自己喜歡嘅感覺咯。咩叫靚同唔靚咧？陳生都唔識啦，我唔係呢方面專家啦。總之你校到你自己喜愛嘅效果咯，或者之前都有講噶啦，黑白，咁可以校黑白啦，好似黑白攝影咁啦，將一啲嘅相。尤其是啲人像相，有時我哋想做一啲黑白嘅效果嘅時候，咁其實都係咁樣調校。咁頭先我見到咧，
黑白效果仲有啲嘢嘅，咩光暗啊、菲林效果啊，係啦，即係你自己睇你中意啦。呢度仲有啲掣嘅，可能偏某一個顏色嘅效果嘅。不過我覺得因為黑白相，所以就好似唔多明顯啊。佢又可以調校啲對比啊、粗粒啊，好細緻。咁不過我就唔好熟呢啲嘢啦。你自己調校一個你中意嘅喜歡嘅效果啦。跟住咧，睇下先，係啦。咁你工具就係其實好多功能嘅。你發覺有啲係可以調校微調啲相啊，係啦，可以加啲文字啊，譬如可能呢度有個文字啊，你可以打啲字落去啊，譬如可能 my cat， 係啦，咁你做一啲撳住個中，即係呢啲文字去調校咯，咁啊又可以揀一啲顏色咯，隻字嘅顏色咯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係啦，啲深淺啊，呢個就啲效果啊，咁啊隨意嘅啫 ，OK 就最後撳剔號。咁甚至咧，佢有個框框嘅邊框，可能加個框，個感覺又突出啲，比較特別少少。即係當你可能假設啦，你要會喺 Facebook、Instagram post 幅相嘅時候，咁個感覺又唔同啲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主力嘅設定咧都係風格啦，工具裏邊做設定嘅，咁其實都真係好多，你可以慢慢去玩啦。最後咧，佢有上邊話有個中階設定嗰3點啦，其實佢有教學課程嘅，不過咧佢就係用英文咯，可能我當呢個應該黑白嗰個設定，咁佢會教你嘅，不過就即係缺點就係英文啦，冇咁理想啦。咁如果你話你英文 OK 嘅，我英文好好嘅，咁你可以入去睇下啲教學短片咯。另外一個設定嘅設定咧，佢可以校咧嗰個圖片嘅尺寸有幾大。咁一般我就唔特別校噶啦，即係按翻佢原本個設定咯。個格式個品質有幾高啦？其實一般預設佢係95嘅啦。咁你可以揀到100嘅。不過幅相通常個相片嗰個即係尺寸就會大啲咯，係啦。咁呢個 Snapseed 就係咁樣啦。坦白講咧，比一啲 Photoshop 執相咧就會簡單好多嘅，係啦。即係 for 一個初階，好似我嘅朋友仔咧就比較易用。咁今日去到咁多，鍾意呢段片嘅俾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，多謝晒。